揾啲位去，即係好似我師兄咁樣，會俾咗個 pack list，咁我砌晒所有嘢，個 shoot 仲有2個鐘，咁我哋就凌晨就要跑晒啲 gear 過去影啦。跟住之後咧，佢睇完之後個 list，我好記得佢同我講話，佢話你跟住個 list 去執啊。我話係啊，咁唔係點啊？佢冇，我睇下你有冇用腦㗎咋，我裏邊有好多有冇放落去㗎。跟住我心諗，喂，老細2個鐘頭要影喎，你而家嚟玩呢啲咁嘅嘢嚟，即係好多嗰種又唔係啲咩權力鬥爭嘅，但係唔係大家同一條 team，即係好難想，喂，你早我入行一啲，你如果嗌你師兄嘅話，我哋一齊幫前輩拍嘢，我哋唔係應該一齊搞好件事咩？咁佢哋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咁我就覺得越喺裏邊耐咗就越唔舒服。跟住佢哋又會覺得，哇！等佢唔玩嘅時候就到邊個上位啦，即係你好似要排隊咁樣。但係都係嗰句，我翻嚟香港嘅時候 ego 大啊嘛，我會覺得，哇！我而家打得㗎啦，我而家可以I can do my shit 咁樣，咁就變咗話對影相嘅嗰個熱情就咁樣就冇咗。咁啊變咗唔係話自己唔中意影相，但係我唔想靠影相去揾錢入嗰個行業咯。咁啊變咗轉咗去拍片，我哋 build 自己 crew 嘅文化就冇呢樣嘢，即係大家都。邊個攞到 job 就邊個 take lead。如果呢個係我 take lead 嘅，咁有做開有 lead 開嘢嘅，咪可能播 B cam 咁樣，即係嗰個感覺好做好件事嘅嗰個感覺。咁嗰啲 culture 可能要自己嚟咯，就唔係靠香港本身已經有嘅嗰個框架去搞。後生嘅嗰個，我反而係覺得，因為而家入呢一行難，更加你真係有呢個 passion 嘅話，你揾個辦法喺自己中意嘅機構，或者有呢個機會去俾你拍你自己想拍嘅嘢，無論係個機構唔係拍呢樣嘢，但係因為我係無啦轉咗去拍紀錄片，我完全唔知紀錄片係咩，但係我中意人嘅故仔啊嘛。咁 based on that， 咁慢慢去學一啲基本嘅嘢，慢慢上去。但係我覺得個投身喺個行業嗰位好重要，因為唔係話你唔可以自己出嚟搞，咁你實可以個個都可以嘅。你有呢個本錢，你揾到一班一齊好捱得嘅朋友咁樣食下麵包咁樣，跟住大家慢慢捱上去，絕對可以。但係如果你講香港呢個地方咧，你越嚟越少人投身呢個行業嘅話，咁就越嚟越多原因去點解我哋會話哇，屌呢個係文化沙漠，因為攞到話事權入呢一行嘅人，可能個 passion 都冇你咁重嘅時候，點解唔去換血咧？咁我覺得呢個位更加 affect 喺音樂嗰度啦。視覺上我覺得係，我亦都覺得唔係想象中咁難嘅，即係而家可能係個市場環境令到佢哋可能請少咗人，但係其實我覺得你真係好想做呢樣嘢嘅時候咧，你會係一個好突出嘅嗰個人嚟，你係同緊身邊有幾多個人想做呢樣嘢嘅人去鬥啊嘛。即係我最近同我 friend 講，佢好想投身落去拍片 media 嘅呢個位，跟住佢就 send 咗一個 resume， 跟住我就望住我話：哇！你 send 一個 resume， 你係咪好撚屌啊？你個 portfolio， 跟住又唔係，佢又好新喎。我話我唔理我自己作品屌唔屌啦。我嗰陣時，就算我喺紐約嘅話，我 send 完99個，我係由下東城由頭行到落去尾，逐間派我 resume 落去。我翻到香港都做同一樣嘢，我係 send 完 email， 我成日講99個係因為以前唔知大學個教授講過，即係世界飢餓嘅人好多，想做呢樣嘢嘅人好多。你 send 你嗰1-2個係揀自己中意嗰樣嘢咧，咁你同緊好多其他人嘅人鬥。但係你試下擴大自己嗰個興趣嗰個範圍，哪怕係我好中意拍嘢，但係可能而家拍嘢嘅 job 可能得12個，但係打燈嘅有20個，咁我咪試下學打燈先咯。因為我個目標係自己出嚟做啊嘛，咁我咩都要學㗎。我試過就係黑房又有咁咯，咩都試下咁樣。咁變咗你嗰個擴大嗰個範圍嘅時候，其實你好多地方可以報，但係你決定唔去報咧，就真係喺度等運到，係咪？咁嗰個位，我覺得你過咗99個，send 咗100個 resume 嘅時候，咁你就真係聽天由命啦。你100個，你唔通下 round send 1000個咩？但係我嗰個數量就好似你嗰個，你對自己嗰個熱誠有幾大。咁我嗰陣時翻到香港，我都係send 完自己盡可能 send，咁當然啦，可能未必到99個，可能70幾份啦。跟住之後我自己 print 完自己嗰個 resume 之後，就不停行。我話喺 B 上放一張，呢度我放一張咁樣。咁就係咁樣，我攞自己第一壇 freelance，就係咁樣我自己激識裏邊嘅人，跟住佢哋又會介紹，喂，咁你不如試下去呢一間做嘢。咁你永遠都唔知喺裏邊嘅際遇係咩，唔係嗰張沙紙可以直接俾到啲咩機會你，而係你嗰個，而係你有幾想入呢一行嘅人，人哋會望到你嗰個熱誠。對比你淨係 send 一份嘅話，你憑咩同個世界比啫？大把人同我。
我嗰陣時真係我未自己搞，即係我而家全職就係我成班 friend 搞東風，我可能冇所謂嘅 full time 冇做5年啦，咁啊都 OK 啦。咁但係你話之前我跟公司嘅時候，我裏面拍人股，我覺得好好玩，因為佢有個框架，喺個框架裏邊我可以喺呢一度發揮。即係你好多規矩，但係我想做嘅係創作。咁你俾個規矩我之後，我咪喺裏邊揾我覺得我自己好玩嘅嘢咯。可能公司話 budget 唔夠咁樣，我咪話不如我哋試下玩個一 take series 咁樣，咩都可以撞下。即係你裏邊反而有時有個框架嘅話，你會谷得自己個腦行啲添。即係嗰個平衡係你嗰份嘢你自己想唔想做？如果你而家打緊嗰份工係完全唔關事，咁就真係可以擘開咗你工作同創作。咁我會覺得所有人，尤其玩音樂都好，點解你要係投身喺你個工作應該係呢一行裏邊咧？咁你至少喺裏邊亦會揾個原因點解自己學到嘢。即係你好中意音樂，你自己又創作音樂，咁你嗰份工點解唔係 relate to 音樂呢一個行業去等自己揾有個藉口去俾自己學到嘢？同一時間可以放翻落去自己 creative 裏邊，咁嗰個位係即係我唔係好相信呢個 work-life balance 嘅。我覺得呢一句嘢係藍領人講嘅，因為屌係咪啊？即係我覺得每一個人所謂即係佢哋話 artist 啊 creative 咁嘅嘢，其實唔局限喺呢個創作上面嘅。我有啲 friend 係好撚中意錢，去投身落去做 iBank。我覺得你都係一個 artist 嚟嘅，其實佢哋會真係佢哋冇咗呢個，佢係打破咗翻工嗰個界面啊！佢真係對撚住呢個嘢，日日望住呢個股市，佢係中意呢個數據啊嘛！佢中意話，喂，我可以咁樣去啦，你明嘛？嗰種 nerd 好撚正，但係你唔中意呢樣嘢嘅話，咁你咪要 work-life balance 咯，因為你想滑水啊嘛，屌！但係你又唔撚想去做滑水教練係咪啊？咁你冇辦法㗎，屌！咁你自己做嗰份工係屌完全唔撚拉家，咁呢個係你嘅問題啫，係咪啊？你想唔想做就係嗰個最基本嘅專業點。畢咗業之後，我攞去打一份工，我諗係我返香港做第一份嘢嘅3倍以上。我係無啦啦好似將自己嗰份人工除3，我仲要返6日1個星期。但我知道嗰個位學到嘢嘛，即係我裏邊可能喺呢個地方我可以識到人。你香港唔係好理你喺外面做過啲乜撚嘢嘅屌，即係你重新嚟過咁樣嘅。佢轉咗個新地方，其實周圍都係一個唔係香港嘅問題。即係我無啦啦而家返去嘅話，你喺嗰度嘅 resume 唔夠大，咁你就重新嚟過㗎啦。咁所以點解好多人會留咗一個地區，跟住之後希望自己嘅作品你可以 commission 我去呢度拍嘢，我喺呢度拍嘢咁樣。係，所以你嗰個我覺得交租嗰個錢固然重要，但係一個長跑嚟嘅，明唔明啊？嗰個長跑係你覺得喂，我都好撚中意錢㗎，屌！我覺得我有一日都可以揾好多㗎，但係嗰個位係我去到呢個彈數嘅時候，佢自然就會嚟。我係咁諗咯。咁我可以等，哪怕10年定20年都好啊。即係賭 Sir 都係好之後佢先至套戲咁樣爆啫。咁我覺得咁我唔係浪費緊我時間，所有嘢都係 cater to 自己終於都可以做自己最想做嘅嘢，就係 cater to 嗰一日發生㗎嘛。所以每一樣嘢都係你孤寒喺粒種子上面，咁你就淨係你眼前嘅嘢好快就完。作為一個香港人，我可以幫手將呢個地方我哋有呢個能力嘅嘢帶出去。因為我的而且我真心覺得香港有好多 technique 上做得好好嘅人，但係你一個 project 有好多唔同嘅嘢放埋一齊，可能哪怕係個導演或者係個客，咁樣係一個好大一個輪迴嚟嘅，唔係你唔係你隊 team 有一個 LeBron 就可以贏到波。我覺得有時玩美國嗰分別就係佢哋好明白打隊波每個球隊應該要做嘅嗰樣嘢咯，明唔明啊？GM 我中意 NBA 啦，我中意打籃球咁用呢個去做比喻啦。你個 GM 唔會落場打噶嘛？屌係咪？你係賣，你知道喂屌呢條友正，呢條友正，最緊要我揾一個好嘅教練先。跟住教練亦都會俾 advice 話喂呢條友落場打呢個位好 feel。就好似你做一個導演拍嘢咁樣，要知道喂屌呢條友呢個負責打燈。今次我哋揾呢個剪，因為我哋想玩嘅 format 係咁樣。咁我哋呢條片係咪需要 CG or not 咧 ？VFX 咧？或 whatever 你自己抽取唔同嘅人落去。咁香港情況係我覺得一來如果係講商業嘅話，客係 crazy 嘅，即係佢哋係喂大佬佢可能係你當你讀麻省理工係咪？讀麻省理工你係讀 business management 嘅，你係可以走埋教我應該點揸部機㗎嘛？咁你會屌
係咪啊？你會話喂，你其實你俾嗰個錢去揾一個嗰個人，嗰個人再去係一個連帶關係嚟，唔係揾人去做你隻手，就係嗰個香港差嘅嗰個位就係有話事權嘅人覺得要講 no 先至係俾咗意見。佢哋唔明白有時你請咗呢條友或者請咗嗰條友，佢俾咗個 product 你 yes 都係你嘅才華嚟噶嘛。你知道誒好似 work 喎 ，let's go。即係我香港啲你會見到外國啲人成日都講報章話哇，外國玩呢條橋啊咁樣 Timothée Chalamet 咁樣企喺嗰個位無限 zoom out 咁就係一個 promote。香港大把人 pitch 呢樣嘢啦，屌 pitch 呢樣嘢嘅時候，但係個客話喂，咁樣條片咪好嘥咯。你唔係俾嗰個錢，唔係做嗰個，唔係為咗個 technical 嗰樣嘢，係嗰個 idea 究竟越簡單越貴啊？你明嘛？即係嗰個佢哋好似一定要覺得自己要參與喺呢一個 creative 嘅工作裏邊咧，就係我要先 ban 咗你個 first round 先。咁我就可以同我老細講話我做過嘢，係咪啊？Okay. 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即係你個 QC 水準啦，同練我係逐格 storyboard 同你練。我會咁諗，唔係話你錯。咁你不如俾呢啲機會大學生啦，你都係要隻手啫，你都已經每一格都畫到咁 firm 咯，係咪啊？咁佢哋都可以做到㗎。咁你不如就俾啲後生啲嘅入行。即係嗰個位好奇怪，即係辛苦大家係咪啊？即係我哋大家其實都係想做嗰件事。因為我哋啱啱係咁樣同美國比啊嘛，或者咁樣啦。我覺得最 worst 嘅 case 可能會係外國嘅客。唔係美國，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哋唔係成日都針對香港咁樣去嘅。其實全世界唔係淨係得香港呢個地區有呢個問題，好多地區都有呢個問題。所以我哋大家會講美國，因為佢嗰邊發達啲啊嘛，即係佢個 creative 產業係多啲啊嘛。咁佢可能都有佢裏邊 shit 嘅嗰個位啦。但係 at least 我覺得我未入行入到咁撚裏邊去明白 shit 啲咩。I just feel like they have really good budget。你明唔明？即係你把錢揞住我把口咁 good。即係把錢唔係揞住我把口，我仲要受你氣咁粗啊嘛！但係或者可能一個好得意嘅情況係有一樣嘢係外面個客 commission 可能一個香港嘅另外一個 agency or whatever 咁樣，跟住之後我哋再 commission 可以做呢壇嘢，咁樣大家一齊傾，然之後其實好似冇 agency， 香港冇 agency 點解直接揾咗我哋東風？跟住 anyway 咁佢就想 suggest 我哋拍呢個位咧，可能用某一個技術，咁就拍圍繞住360咁樣去啦。咁但係咧嗰個技術咧，其實一個名嘅差別咧就係差好多噶啦。即係其實就好似 time lapse 同 hyperlapse 咁，即係你係要部機定喺度啊，定係我哋要有咁多部機圍住佢咧？即係好多唔同唔同嘅術語啦。咁佢就不停想壓低個價，但係其實佢想做嘅嘢係另一個價位應該要做嘅嘢。咁跟住之後，佢哋就開始同你攆啦，就開始同你講話，喂，到時 B cam 咧，我覺得你隻手可以點樣拎住個 camera，即係去到嗰個位，加埋隻手點擺，喺個視像 con call 裏邊。咁我覺得嗰種 micro manage 咧就係另外一樣嘢，嗰個就係種族歧視啫，你明唔明啊？嗰個係一個白人，屌你老母，你睇你覺得屌，即係有啲白人咧佢咪好中意去亞洲旅行嘅，成日都去柬埔寨。因為你唔係想去感受亞洲呢個味道，你唔係想睇佢繁華，你想睇佢貧窮，去顯得自己嘅係啦，要顯得自己嘅。你睇下我哋嗰個地方幾幸福，你望下你明啊？你去嗰啲地方，你係好似去咗動物園咁啊？你明嘛？即係嗰一種咯。咁佢哋見到佢哋聽到嗰個人嘅語氣，你就知道，屌你本身就係睇唔撚起我哋，你覺得我哋呢個地區拍嘅嘢唔撚夠班，你要去到教埋我哋 B cam 可以輕咁咪得咯，屌使乜教隻手點擺啫？跟住之後咁我嗰壇嘢我係 project manager。咁我好記得我去到一半咧，聽唔入耳嘅，因為我嗰陣時即係我人比較偏燥底嘅，到我去有一條線係你過咗咧，我就開始會發呆㗎啦。我就喺嗰個會裏邊，我開始喺度幫自己屋企吸塵，咁我吸塵，佢吸到個製片打電話過嚟，佢話：喂，屌你 mute 咗佢啦！全個會啲人聽住你喺度吸塵。因為我真係我聽唔到落去，我因為屌你都係講廢話係咪？屌你一係就俾我哋做，你一係就唔俾我哋做。因為真係我覺得係啊，佢哋可以揾大把平過我哋嘅人。咁同一時我哋都覺得有需要揾我哋嘅，知道我哋係真係為件事好嘅，亦都有好多。即係嗰個感覺係屌我
我麵包都捱過咯。我屌我爭你壇 job 嘅錢咩？我唔會因為你呢一壇嘢，我冇咗呢一壇 job 而冇咗我呢一份熱情。咁啊，但係嗰個經歷係我腦裏面覺得最 worst 咯。因為我其實唔係一個，其實我係 I'm very respectful motherfucker 嘅，即係我唔會你要去到我開會嘅時候吸塵，我覺得嗰個真係畢生難忘。咁呢個就唔係一個文藝有冇復興嘅睇法，呢個係一個香港 rap 普遍嘅睇法，即係大家覺得一個好好嘅 lyrical rap 就係要講香港嘅時事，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好似寫香港劇本咁樣咯。我好唔中意人將阿媽係女人嘅呢樣嘢放出嚟。我覺得好多時候大眾好中意嘅內容係啲已經係大家都知嘅嘢。咁我自己中意嘅 rap 唔係咁樣，我自己中意嘅 rap 係可能你可以比喻呢一件事，唔係你唔講得，唔係你唔可以批評。但係我寫隻歌，我白字黑字寫明我批評呢樣嘢，咁有咩意思啫？我不如試下隱喻，我自己冇呢個彈數咯，但係我自己中意聽嘅可能係喂。我可唔可以用其他物件去隱喻，可能大到令你喺度諗個比喻就係呢件事啊？即係我覺得好似劇本咁樣，即係或者電影都係啊，電影同 rapper 寫嘅嘢有啲近嘅，我覺得。喂，唔係咪更加流行曲更加唔講啦？流行曲擺到明就係㗎啦，你喊我喊咁樣，大家都喊咁樣係咪啊？即係講嚟講去都呢啲嘢㗎嘛。你真係要去比較其他地方嘅，有冇咁白紙黑字寫明咧？你淨係講套戲嘅話，人哋可能傷心嘅時候唔會出聲添，就係影佢自己一條有色之煙咁算夠數啦，係咪？音樂都唔會播。香港係先加悲慘嘅音樂，再講話其實我都好傷心嘅一個咁嘅對白。屌你都喊緊，我知嘅，屌，即係你明唔明？即係佢要畫出腸㗎。咁你咪有嗰種，你幾可見到一套香港嘅電影係講嘅嘢係你自己都會講嘅，好撚少㗎，你好少會 feel 到一個。但係點解其他你中意嘅戲有時係咁純粹咧？就係因為佢個對白令到你好。你 relate 到啊嘛？有時我係咪啊？真係呢個真係好撚難講。點樣可以係 relate 到，但係又唔係講一個阿媽女人嘅道理？呢個就係嗰個難度嗰個位咯。而我覺得，因為嗰啲作品大眾受落，咁就變咗好似係一件好事咁。但係我會咁話，即係衰啲講，咁你香港最出名嘅嗰隊 boy band，大家知叫咩啊？咁係咪代表佢啲歌好聽先？屌！咁你玩音樂嘅，你唔會話哦係，我就係想做嗰個位，你明唔明？玩音樂嘅人係相反添，我最好就同佢越唔好扯上關係。咁係咪代表香港人氣好就代表呢樣嘢好？咁擺到明就唔係啦。如果係嘅話，個情況就唔係咁啦。咁所以屌嗰個位我就係覺得，如果我係喺呢個地方嘅話，你越多人讚嘅，我越驚。屌你哋嗰樣嘢都 OK 嘅話，屌咁你讚嘅咁係咪即係我偏咗喺呢一邊咧？大冷鑊係咪？但係你又的而且確係要人鼓勵你先可以繼續上去噶嘛，你先可以繼續做噶嘛。咁呢個就變咗係大眾嘅嗰個對某一件事嘅認知係咪咧？就係呢個可以開名啊！即係你叱咤難先要你做，你到而家你都係冇一個多過一個 genre 嘅頒獎典禮。人哋台灣嗰度有幾廿種類別嘅音樂都可以有自己嘅頒獎典禮，你都仲係做緊流行曲，咁你仲好意思講呢個 tagline？難先要你做，你乜柒都冇做過，你咁多年都係冇。你冇話最佳 MV 獎，你遲人哋30幾年係咪啊？即係你乜柒都冇做，你夠姜個放呢個 tagline，好似你仲要已經玩緊流行曲喺你呢個重複得冇得再重複嘅 genre 裏邊，仲要去挑戰啲新嘢。Meanwhile 香港人哋可能玩 indie band 嘅，淨係 rapper 加埋都過100個啦，唔見你去捧佢哋，唔見你去揾個辦法可以令到大眾一齊欣賞下究竟其他曲風音樂係點。咁佢哋咪唔會一面倒淨係讚外面嘅嘢咯。唔係有時我明白大眾要屌係要屌嘅，咁有呢個權力嘅人唔去做呢個改變，咁大眾嘅認知又未去咁廣，咁咪變咗一個無限嘅一個死亡輪迴。對好多即係如果你講 MV 嘅話，我對好多 MV say no 嘅一個人嚟。I'm not particularly 即係我唔係話特別覺得好自豪，因為屌你其實啲客會覺得你咁大牌咁樣好似，或者屌你邊撚個啊？我而家跟葱都未係啦，明唔明啊？但係嗰個位係我唔係有時 say no 一來，可能呢隻歌唔啱我聽，你俾個錢我都係嘥咗，我係咪都代唔到呢份人工？我拍好多 MV 係冇人工代，which is fine。一來係我個 friend，或者二來我中意呢隻歌，咁可能都係呢幾樣嘢嘅啫。跟住之後咁我想幫到手啊嘛，係你有機會去俾自己發揮自己嘅嗰個 creative 嘅時候，咁就唔係計錢啦。
係啦。crew 可能要 crew 一定係咁樣去嘅，但係自己例如我自己講，如果我到嘅話，咁就係我自己打飛機啫。咁當然亦都有一啲 MV 例子係我收人工嘅，亦都個人好 nice 咁樣，我唔介意一齊去做呢樣嘢。就算隻歌未必係我放落 playlist 嘅嘢，但係一個合理嘅交易係咪？但係變咗我哋自己喺呢個城市裏邊，身為一個 creator，究竟我哋點樣去諗自己嗰個影響力？我覺得香港去到一個位係你做 creative 咧，你係幕前先係 creative，你幕後唔係咯。但其實其他地方唔係咁諗咯，即係你屌你自己冇份，你自己冇份編曲，你又喺個 MV 裏邊彈鋼琴都唔知做乜，係咪？又好似自己一個地球咁，即係有時好多地球人會話：哇！屌我哋宇宙得我哋嘅啫，屌香港就好似屌咁，我哋喺呢個世界之中心。但係我自己睇法最深嘅時候就係、我喺美國問個 friend，佢話佢問我哋住邊度啊？咁我住香港嘅，或者知唔知讀唔讀到啊？佢哋仆街讀咗東京，即係其實我哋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喺外邊嘅人裏邊，什麼都不是。即係我哋喺香港大，咁我哋真係會話：哇！屌你 ，the world doesn't give a fuck，nobody gives a fuck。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嘅諗法，我哋唔係點樣去推一啲嘢，又或者我覺得即係我覺得歌難唔難聽啊，作品好唔好睇就各花入各眼嘅。但係我哋 echo chamber 嗰個問題就係、我哋成日都係用負評去凸顯自己嘅嗰個存在感。咁我覺得有啲嘢梗係要屌啦，但係我覺得屌嘅嗰樣嘢留翻俾行內嘅人，即係我投身喺呢一行㗎啦，所以我想屌咯。因為嗰個係屌我知，你明唔明？即係你玩音樂咁樣，有個鼓手同個鼓手講話：喂，屌你老味，你打慢咗拍喎。個鼓手梗係知啦，屌你明唔明？你唔會，如果你鼓你都未撚識，你屌乜撚嘢？你明唔明啊？咁佢哋就話：去屌咁，即係佢哋好多原因去打擊而家個市場。咁當然個市場本身自己可能大眾覺得嗰個質素唔夠，亦都係真。咁但係佢哋裏邊有時以偏概全地去，因為佢哋唔知裏邊發生嘅事。即係行外人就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你唔知裏邊發生嘅事，跟住你講嘅 comment 咧，你就以偏概全地一次過圈晒咁樣去。我咁講啊，屌有時啲朋友喺度笑啊，屌佢係咪你老細咁樣下名，就好似 I think GT is fucking talented， 即係佢係一個而家玩主流嚟講嘅話，佢係一個非常之有才華嘅個靚仔。即係我好唔中意幕前係同我講視覺 creative 應該點樣去玩。音樂我就當你而家揾到食，我唔會同你，因為我自己玩我自己嘅嘢咁樣。我反而我怕添，我覺得佢應該話：屌你啲 beat 咁樣砌唔撚得嘅喎，因為呢個係你看家本領喎。但拍嘢我覺得係我咯。咁變咗啊！但係 but he is very creative， 即係例如啊，佢到嘅時候，屌半日唱成歌3幕啫嘛。你幾可以有人拍3幕咪叫 visualizer 叫 MV 啊？我做佢 DP 係咪啊？屌 fire 到，即係我覺得。唔係所有主流嘅歌手都冇呢個本事，但係有你哋都會去揾個原因去覺得佢冇咯。咁我成日都你自己最知啦。我同任何 friend 傾偈我都係話用咩 GT is like 係一個好 rare 嘅一個人嚟。佢嘅 fame had nothing to do with how much I like him. I know him when you guys don't even fuck with him, don't even know he existed。即係嗰個位就係、喂屌咁，所以我一齊玩到呢個位係大家一直都有得 jam， 一直都有得咁樣去。咁 congrats he blow up and we also finally found our footing。即係我哋做嘢，我哋可以自己東風坐，我哋自己揾到錢咁嘛，所有嘢。